今日嘅焦點新聞有：稅局再陷騙局被捲走數千萬；免稅假期正式獲得通過；安省自由黨話有300萬人面臨緊失去家庭醫生嘅風險。即刻訂閱我哋，每日緊貼多倫多新聞。加拿大稅務局再被揭露陷入騙局，騙徒利用虛假企業申請安省為商業設施翻新或者建造而設嘅稅務底面，導致 CRA 錯誤支付咗數千萬加元。據內部消息人士透露，CRA 喺4年之間從未核實任何申請，所有申請基本上都係會接受同埋會支付，係冇進行過任何嘅審查。CRA 代表安省政府處理呢一啲稅務底面，但負責核實申請嘅係聯邦機構。消息人士指，今年2月，一間銀行就住一筆可疑嘅9萬蚊存款聯絡 CRA 先揭發騙局。調查發現多個虛構企業獲得咗虛假嘅稅務底面，而 CRA 已經得出結論係難以追返呢一啲錢。而根據內部備忘錄指出，佢哋係冇進行任何審查同埋驗證新公司嘅合法性。聯邦國家收入部長畢博對此未作出任何回應。佢最近喺國會中多次為 CRA 辯護，聲稱佢哋嘅防欺詐系統係穩健，但係佢拒絕回答有關佢哋再次捲入騙局嘅問題，只係表示維護稅務系統嘅完整性，唔會透露具體嘅監控策略。加拿大眾議院喺禮拜4晚上通過咗所有加拿大人減稅法案，決定咗由12月14號到明年嘅2月15號，為加拿大人提供2個月嘅貨勞稅免稅優惠，涉及多種商品同埋服務。法案預計會耗資16億元，減免嘅項目包括聖誕樹、兒童衣物、玩具、即食食品同埋餐飲服務等等。法案得到咗執政嘅自由黨同埋聯邦新民主黨嘅支持，但係就受到聯邦保守黨嘅政團反對。保守黨認為呢一個短期減稅只係噱頭，會推高生活成本。根據計劃，免稅嘅優惠將會適用於實行統一銷售稅嘅省份，同埋會喺徵收聯邦同埋省銷售稅嘅省份，僅僅係取消聯邦部分嘅稅款。即使法案獲得通過，但係仍然有唔少嘅反對聲音。保守黨領袖博勵治批評法案係通貨膨脹臨時性嘅稅收伎倆。安省自由黨表示，由於數千名嘅家庭醫生年齡超過60歲，超過300萬名嘅安省居民可能面臨失去家庭醫生嘅風險。根據10月嘅一份政府報告，大概有2300名60歲或者以上嘅家庭醫生，佢哋為全省大概310萬名嘅患者服務。自由黨黨領康寶麗指出，保守黨政府缺乏計劃，如果要應對問題，應該早喺6年前就開始規劃。自由黨公佈嘅報告顯示，喺省內嘅多個社區有大比例嘅患者係由60歲以上嘅家庭醫生照顧。例如喺科林伍德，有近38%嘅家庭醫生係年齡超過60歲，而佢哋嘅患者係佔該地區嘅總患者43%。另外，報告顯示仍然有410萬人仍然係冇辦法獲得家庭醫生嘅服務。衛生廳長瓊斯表示，省政府已經擴大咗醫學院嘅招生名額，同埋增加醫學院嘅數量，以取代即將退休嘅醫生。佢強調呢個係政府進行投資嘅原因。省政府發言人補充，佢話自2018年以嚟已經新增咗15000名嘅醫生，包括家庭醫生嘅人數就增加咗10%。加拿大廣播公司嘅調查節目對100間商戶進行咗暗訪，發現越嚟越多嘅地方要求客戶俾小費，甚至係一啲意想不到嘅場所，例如快餐店、汽車服務中心等等，都會同客戶索要小費。但係消費者留低嘅小費未必真正去到前線員工手中。調查節目喺安省嘅6間快餐店安裝咗隱藏鏡頭，記錄到員工抱怨佢哋冇收到小費。一啲員工甚至對小費嘅規定唔了解，反問記者佢哋係咪應該獲得小費。事實上，加拿大人嘅小費金額係有增加嘅趨勢。根據支付技術公司 Square 嘅數據顯示，2023年喺佢哋平台嘅平均小費喺2019年嘅16%上升去到20%。
而喺調查嘅100間商戶之中，有72間嘅支付終端機係出現咗小費嘅提示，建議金額係由5%去到30%。加拿大各省對小費嘅保護法規並唔一致，例如喺魁北克省、紐芬蘭同拉布拉多省嘅僱主係唔能夠抽取工作者嘅小費，而安省同埋卑詩省僱主只有喺直接幫助顧客嘅情況之下，先有權獲得一部分嘅小費。而喺其餘嘅省份同埋地區就冇小費保護法。有勞工團體表示，小費盜竊嘅問題日益嚴重，好多員工因為擔心失去工作而唔敢投訴。佢哋建議顧客主動詢問小費嘅去向，確保前線員工可以真正咁樣收到小費。約克區議會近日批准咗2025年警察營運預算嘅增長，增幅達7.7%。約克區警局表示，呢筆預算將會用於招聘154名新警員，以增強前線調查同埋支援部門嘅人手，以應對日益嚴重嘅暴力同埋財產犯罪問題。除此之外，資本預算仲會用於為新警員提供必要嘅設備同埋車輛，同時喺冬季林建立新嘅直升機機庫。約克區嘅居民而家大概有120萬人。根據資料顯示，2025年批准嘅淨營運金額為4.4億元，比2024年增加咗7.7%。與此同時，皮爾區警察局都提出咗創紀錄嘅預算增長要求，佢哋要求增加近1.3億元嘅預算。提案目前係處於重新審議嘅階段。多倫多今晚氣溫最低-2度，濕度66%。聽日日間有飄雪，氣溫最高1度，最低-2度。星期日日間有飄雪，氣溫最高2度，最低-3度。星期日日間有飄雪，氣溫最高3度，最低-3度。今日大多倫多地區嘅平均油價係152.9仙，聽日冇升跌。我哋已經開咗會員功能啦，加入會員就可以支持我哋，每日用廣東話為大家報道加拿大新聞，請大家多多支持。歡迎提供一手新聞材料，報料一經採用，你可以獲得10蚊 TNT 或者 Amazon 嘅禮品卡，可以透過以下嘅電郵、WhatsApp 或者微信相關嘅影片同資料俾我哋。